大家好，又康師傅。咁 DJI Mini 5 Pro 咧都出咗一段時間啦。咁我自己咧亦都係 AFVS 嘅玩家。咁呢部機仔咧下放咗 AFVS 嘅1寸 sensor，咁真係好吸引啊！咁而且咧佢聲稱有呢個2倍無損變焦喎，而且咧下放咗 Mavic 4 Pro 嗰個旋轉雲台喎。究竟呢部機仔咧可唔可以挑戰中階嘅 AFVS 咧？咁我就會用畫質嗰方面咧去做個對比。好啦，我哋一齊嚟做測試啦。因為夜晚係唔飛得嘅，所以一如以往咧，我會將部機咧放喺窗台咧去做個對比測試。為咗咧將光害咧減到最低啊，所以連燈都熄埋。首先做一個冇變焦相片測試，呢部係 Mini 5 Pro ISO 100，快門2秒，5000萬像素，影一幅相。跟住到 AFVS 用翻同樣 setting 再影一幅相，然後咧將兩幅相咧放大7倍，左邊嘅 Mini 5 Pro 咧同埋右邊嘅 AFVS 咧畫質上高係差唔多噶。咁 Mini 5 Pro 嘅顏色咧就稍為鮮豔少少。接落嚟做一個3倍嘅變焦測試。首先係 Mini 5 Pro 5000萬像素，影一幅相。然之後到 AFVS， 佢3倍變焦鏡頭係4800萬像素嘅。去到3倍嘅變焦測試咧，勝負已經好明顯啦。大家見到 AFVS 嗰個畫面嘅清晰度啊係高好多噶，尤其係大家見到啲樹葉咧嗰啲 detail 位係好出噶。另外咧，嗰條燈柱啊，咁 Mini 5 Pro 咧係有好明顯嘅紫邊出現嘅。另外咧，再測試一下原生嘅1200萬像素相片。首先 Mini 5 Pro 2秒影一張，跟住就到 AFVS 啦。咁我就發覺咧2秒打後咧，無論幾多秒咧，影出嚟嗰個效果咧都係一樣嘅。大家咧可以預期咧一張原生嘅1200萬像素相片咧，個 noise 喺低光情況之下咧係冇咁多噶。大家見到啊 Mini 5 Pro 咧嗰個1200萬像素相片咧係比佢5000萬像素相片咧係稍為清晰一啲噶。咁我相信咧，因為1200萬像素相片咧唔需要太多嘅消除雜訊啊，所以令到嗰個畫面嗰個清晰度咧係有所提升嘅。咁而 AFVS 咧個畫面咧就依然清晰嘅。但因為1200萬像素咧，所以解像度咧就低咗好多啦。跟住就去到4K 嘅影片測試啦。影片格式咧，我用 D-Log-M 嘅，咁我後期咧會套用翻 DJI 嘅 Lux 落去嘅。喺低光嘅情況之下咧，雜訊都控制得好好啊。咁個畫質咧同 AFVS 咧係一樣嘅。接落嚟咧就係2倍嘅數碼變焦啦，個畫質咧都依然幾唔錯下嘅。去到3倍嘅數碼變焦啦，咁個畫質咧明顯下降嘅，對面樓嗰啲 detail 位咧都開始朦朦地啦。跟住咧就到 AFVS 啦。咁畫質方面咧，都同 Mini 5 Pro 咧係一樣嘅。跟住咧就到 AFVS 嘅3倍光學變焦啦。咁畫面咧好明顯咧係清晰過 Mini 5 Pro 嘅。呢一張相咧係用 Mini 5 Pro 咧喺將軍澳日落之後咧係影一張3倍嘅數碼變焦相嚟㗎。咁然之後咧我會再放大5倍，再睇一睇個質素係點樣嘅。大家見到啊，張相咧即使放大5倍啊，亦都係依然好清晰㗎。尤其係嗰啲圓形嘅紅色牌啊，上面隻字咧都係清晰可見嘅。咁而且張相咧嘅雜訊咧都控制得好好噶。咁由此可見咧，呢幅相個實用性咧係好大嘅。
由此可以推斷呢，要喺日間影呢幅相呢，個畫面質素呢會再提升好多㗎。總括嚟講呢，如果你對夜間嘅拍攝質素有要求呢，而又需要用到呢個中焦嘅70mm 鏡頭呢，咁暫時嚟講呢 AF-ES 呢係一個不二之選嚟嘅。如果你需要一部輕便嘅航拍機呢，而且亦都唔介意嗰個變焦質素呢稍為差啲，同埋下放咗 Mavic 4 Pro 嘅旋轉雲台，而且可以拍全像素嘅直倒相喎，咁呢部 Mini 5 Pro 呢就一定可以滿足到你啦。接落嚟呢，俾大家估下 A 同埋 B 影片究竟係用邊部機去拍嘅呢？